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峰，今晚有過嚟公園拍啲產品俾馮師傅睇下，係呢啲。今晚電筒有車燈，呢啲係車燈，呢啲係露營燈，仲有呢啲係電筒，仲有嗰啲頭燈可以燈背包燈都可以，仲有支架可以配嗰啲支架，仲有細電筒。呢個鏡頭過嚟。之前有啲馮師傅去鋪頭講過電，佢係呢啲電筒睇上嚟光度冇咁光。我今晚過嚟公園試下呢啲效果光度。呢個係細個可以放包包嘅，後面有磁吸攝食。呢度有充電口，Type C充電口，仲有可以夾帽嘅。呢個係夾帽嘅，佢有3個檔。我開燈上嚟，仲有紅藍閃。第一檔係暗啲，佢第一檔係暗啲，第二檔係光啲，第三檔係最光。你睇呢啲細個呢啲電筒，手指咁大，佢3個檔，佢仲有側邊有呢個側邊燈，呢個側邊仲有呢個側邊燈，佢感實佢仲有 UV， 呢個係 UV， 仲有紅藍閃。紅色、藍色，呢個係紅藍閃。咁細個，呢個光度你頭先都有睇到，呢個光度真係好光。今晚拍呢期係冇講價錢啊，係睇嗰啲流明同光度。佢呢個充電係可以充1個鐘，可以用到2個鐘，長續2個鐘。呢個係生活防水嚇。就係最光嗰一棟係2個鐘。係最光嗰棟。用暗啲嘅話係可以用到4、5個鐘嘅。係冇錯。好，我攝喺呢度。好，仲有呢個最細呢個我都好中意啊，經常有帶喺度。我開燈上嚟，呢個最細個啊，咁細。佢都有3個檔，佢呢個充電口係Type C啊。望唔到。望唔到嚇。好，鏡頭過嚟呢度望得到啊。OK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第一檔係暗啲，佢3個檔；第二檔係光啲；第三檔你睇唔睇得清楚？3個檔。佢呢個仲有感實，佢有紅色、紅藍閃。感實報閃，再感實佢係你睇功能好多。呢個用嘅時間係25分鐘，最光嗰檔充電係20分鐘係可以充滿。佢呢個電池係細，佢有可以駁嗰啲其他3兩款。可以駁長啲，呢個頭拆出嚟換呢個，呢兩個係充電啊，仲有駁最長呢度，呢個係唔可以充電，呢個係 AA 電，3粒 AA 電，3粒，呢3粒 AA 電唔可以充電，駁呢個同呢個都可以充電啊，呢個最早嗰期有介紹過，光度真係好光呢個。好，下一個我介紹一個呢個頭燈同嗰啲背包燈。呢個我先開燈上嚟，佢有前面有燈，我前面呢度有燈，仲有側邊呢度都有 COB， 有紅色光，仲有紅色。佢2個開關，佢嗰啲開關係分開嘅，仲有Type C充電口。鏡頭過嚟，應該係睇得清楚啲，係咪？好，我開燈上嚟嚇。佢呢個係前面燈，第2檔暗啲，佢第3檔係盲閃。我開側邊燈，側邊燈係省嘅，第2檔暗啲，佢有紅色。佢有紅色閃，有紅色。
呢個係紅色閃，撳到一下係熄咗啦。呢個可以當頭燈，可以放包包，佢有配一個支架，佢配一個支架，呢個可以拆出嚟。鏡頭過嚟呢度睇得清楚啲。佢呢個有配支架，有配，仲有呢個係攝食磁吸，攝得到嘅，係攝得到。好光啊！呢啲我裝落去，咁樣。OK， 好。第一個係車燈，燈車燈。燈車燈呢個係7個燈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燈。佢充電口喺呢度，鏡頭過嚟呢度睇得清楚啲。呢個係充電口，佢有3個檔，4個檔應該係4個檔。我試下，佢第一檔係最光嘅，哇，好光喎！呢個燈車燈呢個第一檔係最光。第二檔係佢係5個燈，佢係着5個燈。呢個係第二檔，第三檔仲暗啲，第四檔係閃。佢4個檔，呢個係4個檔，佢係燈車燈，呢個可以咁樣擰去，可以拆出嚟。7個燈嗰啲燈車燈。流明佢呢個流明有3000流明，3000流明3000。佢續航係4個鐘，4個鐘續航係4個鐘。充電佢呢個充電係3個鐘可以充滿，3個鐘佢電池大。好，第一個係9個燈嘅，呢個9粒燈，呢個係鏡喎，呢個。充電口喺呢度，睇部先，睇唔睇得清楚？睇得清。睇得清嚇。開關喺呢度，呢個流明有4000流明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佢第一檔係最光嘅，哇！嗰啲車嗰啲燈都冇呢隻光喎。第二檔係暗啲。第三檔仲暗啲，呢檔係最暗嘅。第四檔佢係報閃，一般第二檔都夠啦。你用呢啲9個燈嗰啲用9個燈，第二檔夠用啦。第一檔係真係超級光啦，唔使開咁光啦。佢呢個係9個燈嘅。長熱，佢係長熱嘅。好，第一個呢個前一條視頻號有介紹過鋪頭，但係冇攞出嚟公然介紹。佢有太陽能板嘅，佢呢個有太陽能板，仲有後面有可以掛住啊，呢個掛，呢個有支架可以鎖嗰啲支架，呢個係攝食磁吸，有電量顯示，呢個係電量顯示，充電口喺呢度，呢個塔布式充電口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，拉高少少，光唔光？呢個露營啊，出嚟露營擺喺度，哇，都好光啦。第一檔、第二檔係黃色光，第三檔係白同黃色一齊着。哇！呢個光度 OK 啊，好光咯。呢個可以當嗰啲台燈用。好，我熄咗。好，唔好意思，冇照到縫線喎。好，熄咗，收埋上嚟咁細。佢呢個長續係3個鐘，最光嗰檔長續係3個鐘，充電係1個半鐘到2個鐘可以充滿。細個，
收埋上嚟係細細個，唔會大。好，下一個呢個都可以釣鰻魚啊！呢個係11號啊，11號，你睇個大細，唔會大，但係公度真係好公。佢呢個電池係嗰啲木天。你有時出去露營，你時間耐啲，電唔夠用，你可以配到一嚿呢啲電，士啤電，唔夠用你拆出嚟換下。佢呢個有2個開關，佢充電口係佢電池呢個充電口喺呢度，呢度有充電口。好，我開燈上嚟。呢個第一檔係白色光。我去黃色灣嘅，第二檔係白同黃一齊。我去嗰個最光嗰檔，佢有4個檔，佢第一檔係暗啲，第一檔係暗啲，第二檔光啲，第三檔、第四檔呢？第四檔係最光呢檔。有時出去釣鰻魚呢個燈都夠啦，呢個光度闊啲、省啲。可以咁樣去，好，我撳到一下熄咗。呢個你配呢個電用係可以用到2個鐘。如果唔夠，你可以配到一嚿大啲電，厚啲、大啲，時間仲耐啲，4個鐘。再唔夠，配到一嚿可以用到8個鐘，係咪夠時間釣鰻魚啦？光度真係好光。佢檔口睇唔出嗰個光度，但係而家去公園呢度暗啲，可以睇得出嗰啲光度。好，下邊係介紹電筒，介紹呢個係32個燈珠，鏡頭過嚟啲，睇得清楚啲。呢個係32個燈珠，佢呢個流明高，有12000流明。我開燈上嚟，佢有3個檔。你睇呢個流明，佢第一檔係最光嘅，第二檔暗啲，第三檔仲暗啲，佢仲有最後面一個檔係報閃。5個檔，佢5個檔，最後面一個檔係盲閃。佢呢個電池可以拆出嚟換嘅，佢好方便。你有時呢個電電池可以換嘅，有時你要耐啲可以買到1嚿電嘛，可以有時出去露營都可以。時間呢個長續時間係2個鐘，充電要充2個半鐘啊。佢電池大，32個燈珠，流明係12000流明。好，下一個都係電筒，呢個係55個燈珠，55個。仲多啲，佢流明仲高啲，高好多，都係一樣5個檔。我開燈上嚟，闊啲，前邊全部都係光晒。呢個光度唔會大啊，但係真係呢個真係唔會大，但係光度真係超級勁。第一檔最光，第二檔暗啲，第三檔仲暗啲，第四檔係報閃。第5檔係盲閃，第5檔係盲閃。好，我撳到一下熄咗。佢呢個電池都係可以攞拆出嚟，充電口喺呢度，塔布斯啊。插充電口，佢呢支都唔會大啊，一個手揸住都好。呢個係佢電池4粒電。因為呢個咁光，佢長續係1個半鐘到2個鐘，最光嗰檔。佢充電都要充2個半鐘到3個鐘，因為電池好大。流明高呢個，佢呢個係珊瑚防水啊。你落雨天啊，你落雨天正常咁樣，而家落緊雨呢個咁樣用正常冇事，唔可以跌落水，跌落水唔得。珊瑚防水，光度真係好光，你係前面全部都係好光晒啦。係咪可以睇得出效果啊？55個燈珠，
好，下一個都係電筒。呢個呢個嘢佢係佢有側邊有燈，呢個係側邊有燈，前面呢個可以調焦啊。佢充電口喺呢度，鏡頭過嚟啲，睇得清楚啲。呢個叫白極光，射程係1200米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嚇，咁大。哇塞，收埋上嚟，收埋上嚟，前面都係闊啲、光啲、集中啲。哇，好光！咁樣睇上嚟有一條嗰啲叫那個珠子嗬，睇得好清楚。好，我熄咗，我開側邊燈，佢有5個洞，我開側邊燈，呢個係佢側邊燈，側邊呢個 COB 燈，呢個 COB 燈係照出嚟闊啲、光啲，第二棟係暗啲，第三棟有紅色光，仲有紅色閃。好。呢個射程係1200米，最後面係介紹呢個露營燈。呢個露營燈好多人鍾意，佢呢個係我熄咗重新嚟，佢有白色光，可以換色。一陣先，哇，3個洞，好光。我重新嚟，頭先未換色。呢個係淨白同黃一齊兩個色，呢個淨黃色、淨白色。白同黃河，我重新開下3個洞，第一棟暗啲，第二棟光啲，第三棟最光。哇，好闊啊，係咪？光度 very good。哇，呢個光度真係超級勁啊！好，最後面我介紹我鋪頭，我係華強北經濟大廈1樓 V03紅軍戶外照明。好，呢條片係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